喂，Hello，早晨啊！今日咧就喺邊度咧？喺清遠蓮山永和鎮藏族瑤族文化部落。哇，好長個名，爭啲記唔住。咁呢度附近咧好靚啊，好有特色啊，好有呢一啲藏族瑤族嘅嗰啲少數民族嘅特色嘅建築啦咁樣。咁每一個地方咧都好適合打卡嘅。咁所以我今日咧第一次咧，我係第一次嚟到清遠，第一次嚟到呢啲少數民族嘅一啲特色嘅村。一陣間我哋一齊去睇下，好嘛？咁咧附近每一個位咧，我都好即係都好有特色㗎。房屋裏邊咧，咁咧嗱，你睇下佢咧都有畫咗好多嗰啲好有特色嘅嗰啲佢哋嘅民族服飾嘅嗰啲畫，嗱聽啊！咁再講一次，呢度係邊度呢？呢度就係清遠蓮山永和鎮藏瑤文化部啦。咁喺呢度呢，我覺得佢就係藏喺粵北深山裡面嘅小眾秘境啊。咁呢度呢，就處於廣東、廣西、湖南三省嘅交界，千年以嚟呢，藏族同埋瑤族嘅同胞就喺呢度世代聚居。濃郁嘅民族風情撲面而嚟，古樸嘅村落依山而建，舊民居呢都換上咗色彩斑斕嘅牆繪，一筆一畫呢訴說住藏瑤兒女嘅古老故事，隨手一影都係好獨特嘅風景啊！文化部落裏面呢，處處都係非遺嘅魅力，傳統嘅織錦、手工嘅染繡技藝，代代相傳，而熱鬧嘅長鼓舞呢，就下一個視頻帶你哋去感受下。喺呢度附近呢，亦都係有層層疊疊嘅梯田，佢四季花開，青山環抱。喺呢度呢，係真正咁樣遠離城市嘅匆忙煩囂，去感受一下冇商業化嘅煩囂，然後邂逅原汁原味嘅少數民族風情。享受一段悠然寫意嘅慢時光。好啦，今次分享到呢度，記得關注我，點個讚，下次再見，拜拜。